邊就靚㗎你㗎啦，靚嘢，做靚嘢。12蚊一個七。Thank you。喺中國又冇得食，又窮，又專債，好多人想走去美國㗎，咪所以咧，咪要我偷渡嚟咯。行咗成6個夜晚，咁啊拉尾先去游水，游水又游成4個幾5個鐘頭啊，咁先去到澳門。1966年咯嗰時，你仲記得嗰啲咁嘅嘢？我啲咩唔記得㗎？你成世都記得啦。咁你會唔會搬翻去中國住啊？而家中國都幾好㗎啦，而家都乜都得㗎啦。知道係咁好啊，我哋都唔使嚟㗎啦，都唔使做取咁咧，成日煮餐㗎啦。你媽媽都唔好咁麻煩啦。又喺個住唔住得？如果係住得嘛，唔係喺屋企生活一個時期，唔好話喺呢度。嚟，我過嚟啦。食飯。喺我仲有冇機會？係有機會，我就好想我媽媽去參觀中國嗰啲大嘅墳墓啊，或者啊喺度有啲老和尚啊專醫得好啊媽媽嗰啲病喺佢度。呢個中石油啊，中石油咧早3個月之前咧仲係140幾蚊，而家240幾蚊啊一些。我媽媽佢咁就冇行開，睇見我喺度躺心，去中國去幾耐啊？或者4個禮拜，會好少同我講話，問佢都唔睬我。anh sao我屋企請啦，你喊乜嘢？我到的少呀，喊乜的個意思啊？呀，波華屯啊，人哋嘅區咧，軍航區波華屯佢得啦嘛，阿帕士一直向你嘛，係咯，啊嚟。Nha.
啊，藍田北啊，去到總站係嘛？係啦，佢總站咪藍田啊，去到10週年，睇下啲貨 A E 啊 E 線啊，呢個係嘛？係啦 E 22啊，呢個話仲有威，仲有威。佢喺呢度可以食煙喎。到呢度得空曠嘅地方。係啦，阿茄啡，乜嘢要我兩個督站要冇見到佢啊？佢咪冷嘅督站咯，佢話佢而家是別冇佢喺巴士站佢啊！我巴士站我巴士站佢出嚟都唔見要見嘅。佢嗰啲人話叫我吃晒嗱，10個人啲嘢吃晒。係呢個咧有咯。我都估到佢哋咩話，又話藍田嗰是但打一班車啊都係。未食嘢喎，肚餓啊！牛飛機又要一個。佢一定落嚟呢度。啊，一係去飲茶。佢話佢做嗰個嘢。啊，佢又中意食啊！佢飲茶佢。坐到攰。10幾個鐘頭啫嘛，一直翻咗，一直翻，一直。我想。有乜上年我老婆介上年嗰啲堆㗎呀？好啲堆啊！嚇？好啲堆冇。唔該唔該叔。哇爛咗啦呢個。啊唔該啊叔啊，唔該。哎呀，哇爛仔。哇！呢人。哎呀，佢拍叻正啦，我嘛，我咪拍叻正我嘛，佢呢我依晒我拍呀。你翻去咧剪個紀錄片，就話呢個咧就係少林寺第幾代傳人嘅嗰啲咧，嗰啲咩宗師嗰啲咧又係白晒頭髮啊，跟住好老嗰啲，好打得嗰啲啊，咩太極宗啊張三豐呢個係係嘛？呢個張三豐。走嘛，我過嚟就嗰啲錄影啊。你哋喺美國翻嚟嗰陣時，你細個你老豆你阿媽翻嚟嗰陣時咧，嗰時我最贏多錢。1949年啊嚟到香港住，嚟到成幾廿年喎。你使唔使抽到你啊？唔使，我哋嗰陣時自由出入，唔使申請嚟嘅。嗰陣時命攞證件嚟嘅。你爸爸嗰陣時呢度人偷渡啦。
大逃亡啊，幾多人啊，人山人海嚟到香港。偷渡嚟香港幾年後嘅去美國咯，又冇嘢食，咁咪偷渡咯。喂，有大條呢個魚㗎？大條咩魚啊？乜嘢可以有大條嘅？我哋喺香港啊，帶啲油、帶啲糖一買啊，呢麵包乾啊咁啊，帶啲嘢翻佢啲人食。翻去啊，未翻第今年啊，翻就拉我翻嚟，佢都唔俾我翻出，話我特務啊，留咗我半年啊，即係咩？俾我喺澳門翻。我蒸緊燒肉啦，阿師佬。9蚊啦。阿師傅話你靚啲啦，就放我影啊兩隻。我同佢影啊，咪叫你老婆同佢影先啦。我老婆唔喺度啊。你老婆你但係毛聰老婆啦。暴衝老婆你又想？頭識唔識食啊？嚇？頭識唔識食啊？準備教你啊？咁樣嘅，呢日好啦，嗱，你一次過剝咗個殼。我幫你剪啦，好嘛？啊，剪咗啦。點啊？喺美國嗰啲餸好食啲定我煮嗰啲好食啲先？啊，呢度好食啊？呢度好食啲咋？好食唔係好食啲，乜嘢美國啲有冇生鮮啊？呢度嗰啲，啲嘢就生鮮啲。嗱，我煮好食啲俾你，咁你下次就唔使18年先翻嚟啊嘛，就18個月就翻嚟啦嘛，係嘛？係嘛咁啊？唔係你話我啲嘢好食啲啊，咁啊起碼都要起碼15、16年啦，要係嘛？阿叔，你想唔想翻台山住啊？啊，梗係翻啦，翻台山幾多嚟啊？唔係翻台山住啊，長住俾你翻台山長住好嘛？長住，你翻去睇下佢先啫係嘛？長住。要睇下先咯，咩環境先得咯？睇個住得落咁咪就係咯。如果你又你哎呀，你翻嚟嗰啲又唔方便，咁你又離開咁又唔識，咁你話真你一下你都想走啊？乾杯，乾杯。就飲醉喎，係。你佢而家阿爺啦。食口咁啦。漂亮上邊咁。哇！要逼死我話，要逼死啊！依家逼死啊！2日衰咯。夠排晒啊！冇呢啲進翻嚟美國㗎，好一月份嚟嘛啲啊，有啲啊包郵嗰啲後生發得啊，佢都有講啊，最緊要就係求平安啦。平安咧都個平安啊，算啦，健康係嘛，係咁啦，係咁啦，好啦，就係咁啦，係咁啦。佢拜日佢只做個馬匹啦，家嘅。做乜一隻做兩隻做一隻。
1949年嚟啦，同埋我阿姨伯一齊嚟啦。佢都還做嗰啲補給長啊嗰啲咁啊。因為中國嚟講咧，個好多人都係唔識字嘅，但係我老豆做先生，佢嘅老豆曾經喺美國啊，佢淨係得一個仔，佢都識好多字㗎，我老豆㗎。係咁啦，老豆。唉，我又還咗你個心願啦，同個仔翻嚟啊！係啊，咁你嚇拜人你咁啫嘛。咁啊，咁遠水路都翻嚟探你，係嘛？咁你又保佑我哋大家平平安安啊，硬仔仔孫孫啊，咁啊個個都身體健康啊，咩啊咁啊，係。我哋而家喺呢度咧，做高買呢度咧，星發爛樹街，我哋做批發嗰啲嘢，要周圍去接咗啲生意落咗翻嚟就係咁落咗打啦，咁佢就聽日就送去咁。喺隔離村嗰個朋友介紹我係呢間。我哋而家佢都搬咗去，唔知搬咗去邊度啦，都變晒樣啦。以前呢啲冇呢啲高樓啊，呢啲地方好似好偏僻咁嘅啫。而家都變晒樣啦，而家可能都係啲高樓啦。以前呢度嘢好難㗎，阿叔講呢度。搬咗啦，冇做啦，俾翻政府啦。俾翻曬政府。以前呢度好難嘅，又賣雲吞麵好似，係啊，我唔使交租，喺鋪頭入邊瞓呀。佢入邊瞓嗰啲，佢入邊瞓咧，佢唔係咁嘅，佢就擺滿曬啲貨㗎，我來貨㗎。但係你夜晚咧，嗰啲牀咧，佢拆得埋。嗰啲帆布床咧，好似坐咁，擺咗張帆布床，你喺度瞓唔使錢，你順便又喺度睇鋪，佢唔使錢㗎，佢即係包食包住。嗰陣時我揾300蚊，我話個月寄100蚊俾我老母。我結婚嗰陣時喺呢度咁旺角呢個區啦，啲酒樓又係喺呢個區嗰度上下啦。但係呢個酒樓喺邊度咧？我而家都唔記得㗎。去到澳門就識得㗎。嗰個先生咧，我讀書嗰個先生咧，就介紹佢個同鄉，係佢你阿媽媽啦嚇。初嚟到啊台北又係叫我未好結婚住咯。嚟到美國先至翻嚟結婚啦咁，我需要去到美國，我要3年先至翻嚟結婚。去到美國咧，我即係成日咧打電話同埋寫信啊咁俾阿媽媽。去美國啊，佢俾個皮夾裝住話一皮夾係俾我寫俾佢嗰啲信，或者我有時啊寄啲禮物啊俾佢湊埋一皮夾都係咁拎住去美國。再落一條街啦嘛。
再落一條啊！啱啱鑽石樓啦，然後自己喺度啦。嗱，媽媽又自己喺度啦你啊 ，Made in Hong Kong 你喺呢度過咗3個月喺媽媽嘅肚度。咁你實係你偷渡點解？嗰陣時。嗰陣時話喺中國咧，佢唔係好啫，偷渡嚟得到香港咧，就梗係能夠去到美國嘅啊！佢因為我個巴拉打係喺美國㗎嘛，我一嚟到咧，佢就辦手續叫我做工咯，話你自己。做工就養到你自己咯，你第日就嚟打眼你就嚟美國咯。咁偷渡仲要首先就要做好多準備噶咯，練好晒游水，你能夠落個條海能夠游幾個鐘頭先得成功噶嘛。咁啊練好游水先得能夠游得過嚟香港嘅啊。咗翻嚟要坐監一個月喎，坐1個月。係啊，拉咗翻嚟坐監，但係咧咪有第二次又嚟咯。不過我咧又冇坐監，我俾佢拉咗之後咧，我仲識咗佢，同埋佢做朋友。佢因為佢近住喺澳門嗰度咧，咁佢同佢做朋友講服佢啦，咁佢仲帶我翻嚟屋企又。劏隻雞啊，殺隻鴨啊，咁俾我食晒飯啊，咁佢咪同佢做咗朋友啦，做咗朋友咧，尾就翻去廣州市。廣州市咧，我由日嗰世嘅時間咧，等到冇咁冷啦，咁我先至佢先至幫我哋，先至又嚟過，第二次先至成功。如果俾我選擇再多一次咧，我就梗係留低喺中國，好過喺美國。因為我喺中國咧，佢而家佢可以自由發展啊，冇人壓迫你啊。如果你揾唔到錢，就即係雞人你自己冇本事咋咁樣。但係佢以前唔係咁嘅，佢以前你做乜嘢都唔得嘅啫。你種兩棵菜咧，佢又話你走資本之道路，咁啊聽日又話階級鬥爭，選擇一次我就都係正面得做，就好似而家咁先啫嘛。如果喺大陸以前咁，我就唔喺中國噶嘛，中國把撚嘛，好啦。個山乜點解咁嘅啫？以前好似冇呢啲咁嘅喎，呢個咁假山嚟啊！假山嚟㗎，假山嚟，以前假火山啊！哦，以前見有咁嘅啫喎，填晒啦而家。哦，即係呢度全部係海嚟啊！呢度全部係海嚟㗎啦。填晒啦！唔係我哋可以行出去海邊行睇下。填晒啦，爭少少一截仔啊，同大陸交界嗰度。哦，呢度全部係海嚟嘛，填晒起晒高樓。係咁，我哋以前都喺呢度上岸嚟。係啊，多數喺呢度啦，填晒啦。呢好似啊三角形尖嗰度啊，前山嚟啊。嗰度係前山啦。係啊，嗰前面嗰個山係前山。我哋嚟嗰陣時咧，匿埋喺嗰個山嗰度咧，等住話，等定啲水退住。
我哋偷渡嚟嗰陣時咧，就係喺嗰頭啦。我哋首先嚟到喺嗰個山頭頂嗰嚟咧，就喺度睇見呢邊嗰啲電火啊，咁啊一天都光晒喺呢度，咁啊個心花怒放，好歡喜啊！後尾咧，佢等到啲潮水要退先就得噶嘛。咁啊1點鐘嗰陣時咧，我哋就下山啦。下山落去條海咧，你一走咧，啲地線咧，佢話觸嗰度響噶啦，觸電噶啦，咁嗰啲狼狗咧走住嚟，咁啲解放軍咁，唔好走啊，唔好走啊，我哋要推車開槍啊咁啦。但係我哋咧就知道佢係唔會開車，咁啊，所以就一直咁又一直係咁做，又係咁攬住個波頭咁。我有個蛙式型命。我啱啱嚟到呢度咧，咁就有一個人啊，有一個女人咧就嚟呢度放狗，揾狗屙屎啦。咁我哋知道咧，就叫講嗰個女人聽我哋 from China 咁啦，係嘛？咁啊叫佢揾警察嚟拉我哋喎。警察局喺邊度？我去警察局喎。警察局佢拉咗我哋，知道嗰個聯合國咧係有20蚊俾你。又有可以住2個禮拜，又有要2套衫咁俾你噶，咁我咪非法入境咧，咪去咗嗰度報咗，報去嗰個難民營嗰度咧，難民營嗰度都住咗2個禮拜，我咪打電話俾我個老豆，講我老豆聽我嚟到澳門咯，咁佢就同我即係狗偷渡去，再去香港咁揾嗰啲船嗰啲咁呀。坐船啊，600蚊一個人，咁就坐船去到香港。我哋村有一個畫家嚟嘅嘛，畫畫嚟嘅嘛。佢話去偷渡，偷下咧，唔見咗人啦，你咪去邊度啊？咪喺呢度死咗啊！偷渡咁，都冇人返。佢個老母咧。bằng ngang gì đó thì cái lỗ mũi người ta hỏi我個仔嗱，你去邊度又寄封信翻嚟俾阿媽成人間死咗喺呢條。阿官長嚟啦！豉椒炒係嘛？咩啊？官長啦！你好，你好，你好。好，嗱，舅姑嗱，你而家坐，舅姑咪要坐。嗰個主位啊！舅姑坐呢邊喎，呢個主位喎。嚇？呢個主位喎？呢個主位你老豆坐啊！你老豆坐啊！你睇呢度，你睇呢度，阿老豆，阿老豆做阿媽媽做最大係你㗎嘛？你最大呢個位，呢個位。啊！你坐呢度啦，你坐呢度，你坐定嘅個個就識埋位㗎啦。你叻我婆坐埋呢仔。係啦，你叻我婆，你叻我婆坐埋呢仔啊！就呢仔喎。阿姑長啊，佢係做黃埔港務局嘅總經理喎。佢從一個工人咁啊，一直升去做經理，佢真係好犀利咁啊！我個妹嫁佢嗰陣時啊，佢係做工人嘅啫，唔係話做經理先嫁佢。佢
佢而家又出翻個經理嘛，呢個又係經理喎，而家佢工程師同埋經理喎，佢呢個咧大老闆同個個都叻，佢又係做老闆喎，咁啊，所以佢而家個個都好贏啊！而家係我同你曳啲啫嘛。3年喺呢間學校咧，我喺呢個地方我又跑步啊咁啊跑咗好多，但係比賽就冇我份。10幾歲食煙啦，16歲食煙啦，16歲啲細路仔你嗰陣時睇見人哋食，你咪又食咯佢。你唔知道喎，食煙咪好唔好？人哋食你咪又食，係咪偷偷地食嘅咁？我哋食咗煙仲係咁啊！佢呢個地方嗰陣時咧，讀大學咧準食煙嘅，讀中學嗰陣時咧，喺食哥唔準食煙嘅。喺食哥嗰陣時食咗煙咧，你仲攞啲文金油擦個細等人哋聞得到先得㗎。你個 grandmother 咧係文盲嚟嘅呀。佢唔識乜嘢嘅，佢真係知道讀書係好㗎。你個啲媽打話，佢簽個名都唔識簽嘅呀。你佢舊時嗰啲讀書有讀書嘅咯，特別係啲女人啊，嗰啲中國女人咧冇書讀㗎。讀書就梗係重要咯。你喺美國都係啊，你唔讀書做契弟喎，你唔讀書嘛，你冇啲好執俾你做。揾8個銀錢一個鐘喺麥當勞煲咖啡，我8個零銀錢一個鐘咁，你邊度揾到啲好執啊？讀嗰啲合到外語係俄文專業嚟嘅。你到時嗰陣時，我哋中國話人都有學俄羅斯㗎啦嘛，所以你讀嗰啲咁嘅俄羅斯文咧，你就比較有出息，或者你找個職業都容易啊嘛。咁啊，梗係揀佢啦，係嘛？Здравствуйте，咁啊，即係你好咁啊，Здравствуйте。咁你有冇遺憾啊？咁啊，梗係遺憾啦，但係邊度諗到去美國㗎？係嘛？如果你係諗得到去美國，我又或者唔讀俄文啦。我讀英文啦，係嘛？讀到大學咁去到美國嗰度做，就有做廚房，做嗰啲下等工、下等人啊！而家冇遺憾㗎啦，而家咧都一世啦，你講。杯茶先啦。咁啊，你去到美國又翻嚟都咁樣，相差幾年咯？又幾年咯？03年去嘛。啊，03年而家2000年個要4年喎，做得啱嘅喎，真係。咁你聽到佢去嘅時候，你覺得點啊？覺得啲啊，好似唔係幾舒服咁咯，究竟唔知有冇危險咧咁樣啦，係嘛？但係咧就為了生活係嘛？國豪、國飛啊，佢哋個都翻工咯喎。係啊。啊？係啊。佢哋嗰啲工都幾好啊！我自己私人走出嚟做交運輸咁，兩兄弟拍檔係咁。幾個孫咧，個都翻學。個翻學，另外細個呢度托兒所，個都係一個星期
禮拜六啊、禮拜天啊，都翻齊嚟食飯。都係以前喺屋企啊呢度冇咁好咁啦，佢哋家下聲去嗰邊揾食就比較好啲咁樣。老豆老母呢一定要讓啦嘛，老豆老母生你出嚟長大成人，你應該係會揾錢噶啦，係嘛？屋企生活有困難，你唔照顧父母唔得噶啦嘛，咁咪要寄錢翻嚟養老母咯。屋企農村係要咁樣噶啦，嚇！我哋中國人個個都係咁樣。我名叫羅慈厚，我係開平一個窮苦家庭出身嘅人。18歲前，我唔係即係你咁好啊！我讀過6年小學咋，6年書。讀咗6年書之後，咁啊自己嘅腦袋咧就諗啦，因為我好喜歡讀書，但我只係讀過6年書。咁你話我嘅感受係點感受咧？當時咧，我認為自己咧出嚟社會，將來不可能通過舞文弄墨去揾兩餐，係能唔能夠改變下自己嗰個生活狀況？咁啊，18歲出嚟廣州，我老豆當時就俾50蚊我人民幣，我攞20蚊，我就20蚊出嚟廣州嘅啫。1荷8子一餐，1日3荷6，唔搭車，水都唔買啖飲嘅。所以我做咗4年煤礦，由於勤力嚟講咧，得個領導對我還係比較重用，咁馬上就掹咗我出嚟搞管理。嗰陣時唔係好容易揾嘢做啊，做得辛苦啊，堆仔又唔食唔起。城市咧就發糧票，工人啊就30斤啊，細路仔就10幾斤啊。啲人買乜嘢都係水票，魚啊、豬肉啊，一個人就規定幾多錢啊，咁樣一個月。乜嘢都冇得買嗰陣時，有錢都買唔到。又好似而家咁樣就麻煩啦，有錢乜嘢都買到啦，係咪？成都係咁啦，你又睇就係你努力嘅成果嚟㗎咯，嚇！喂，辛苦做嘢係咁噶啦。3房就2廳，第一個廁嗱呢有一個廁所，呀，係啊，同埋嗰個你個仔係我個仔間房嚟嘅。呀，呢個房靚咧，呢個房呢個就主人房，呢主人房係套房嚟嘅，呢啲係廁所啊咁樣啦。呀，有沖涼缸喎。係啦，又係超涼光，望到晒嘢呢度。呢間啊風景好啲啦。呀，風水又好個風。好風水話。係啊。嗰時係點解話食整呢條水咧？就係呢個整個屋村嘅黃埔花園，啲人咧就嗰啲風水佬都睇到咧，就係話呢度係最好嘅一個寶地。所以咧就而且仲係對住呢一邊係最好風水嘅，所以我嗰時咧。就貴啲都要買呢邊攞嚟住，就係咁啦。係啊，我已經結得婚，我已經成家，我有責任要維護呢個家庭嘅不停咁去追求好嘅生活，令到自己嘅仔長大，要佢成才，必須要努力去做嘢，令到佢能讀多啲書，所以。呢個就係我嘅動力，令到我拼命去揾錢。因為你爸爸當時嗰個中國嗰個社會背景係令到佢當時係作出呢個咁嘅選擇，目的就係想好過啲。但係中國經過咗咁多年，變咗咧就而家嘅經濟啊，中國夠咁多人，
消費係咁大嘅國家，所以喺生意各方面都好。而家我覺得咧就係好多機會，如果要揾錢喺中國係好多機會，係啊，不管做邊一行。喺發展中自然有好多機會啊！人多嘅，好坦白講，你想喺中國人民13億，一人賺1毫子，你有1300萬；你一人賺1蚊，你已經係有13億啦，啱唔啱？咁啊，至於係咁講咧，就話既然喺中國喺發展過程中咧，好多機會喺入邊。即係喺呢度附近靠港口，好多人做運輸，有呢個機會先至可以做到呢行咯。佢哋咁樣咯，兩兄弟。咁我哋而家就選擇呢一種就係話係好勤力去做嗰隻。啊，好似講話而家啲屋咁啊，而家呢間屋咁計啊，我算佢值80萬啦，我算佢賺2000蚊一個月嘅人，佢兩公婆加埋先4000蚊，點先能夠揾到80萬去買間屋咧？係好困難嘅，唔食唔用你都係一個問題嘅，你可以計數，你要做20年唔食唔用先夠買呢間屋，就係咁嘅道理啦。我哋咧就係喺有自己多餘剩餘嘅錢，即係話都有投資喺股票啊、基金啊，即係話都會有嗰啲買下啲債券啊嗰啲投資咯。咁你自己又知道自己嗰啲錢銀紙揾得唔係咁容易，又唔敢貿然把啲全部嘅錢攞晒出去，即係叫做係咁輕，即係話攞翻多少輕微咁希望。咁啊，所以喺大陸呢邊咧，識多啲人啊，接觸多啲啊，希望自己多啲機會啊。咁啊，希望大家做好啲，改變自己生活啊，購房啊，甚至買小車啊，或者係平時自己用嘅好啲啊，食好啲啊。揾錢好多外國人而家都嚟中國投資啦，唔一定話真係話要中國人一定要飛去外國不可以，唔一定話好似喺廣州。如果話假如唔一定話要去美國噶，好多廣州人好多去上海揾食，亦都好多人去北京揾食，即係唔一定話係要自己個範圍內咯。即係好多地方係好好噶嘛，係嘛？唔一定係要留死喺呢個地方咯。想見識邊生活，即係肯定人都會向住高處走噶啦，係咪？包括你爸爸，咁佢都係想改變當時自己嘅生活環境，改變自己嘅家庭，我覺得係啱嘅。你個老豆咧就想申請我哋去美國揾食，但係咧佢申請嗰陣時咧要排期10多年先得噶啦嘛。10幾年咧細路個個都大咯，97年輪到我哋去。如果肯去咧，佢全家肯去咧，我就去就冇所謂。佢個個都唔肯去咯，個個都超齡啦，個個都唔肯去，咪結果冇去咯。佢派落嚟我都唔冇去辦手續。美國係一個好嘅環境，大家都知，我都好羨慕美國嘅生活，好嘅環境啊嘛，但係我哋點解我哋唔去？佢美國咧，佢已經係上到一定個階段。中國咧，佢已經係逐漸向上，但係喺美國咧，佢就係喺嗰個進步嗰個層次咧係高咗嘅，只不過佢就再向上咧就慢。中國開放改革係78年，97年嗰陣時候咧，中國嘅生活水平已經係高。咁啊，因為人佢間屋唔能夠搬去。間床唔能夠搬去到嗰度就係孤零零就係一個人，真係從零開始啦，非常無產階級啊！重新喺嗰度咩嘢都要。咁嗰時候嚟講咧，江海呢間屋批落嚟，呢間屋咧就剛剛起好，未分。咁啊呢度起呢，因為我係呢度嘅地主嚟噶嘛。我中意邊間我就可以攞邊間噶嘛，係我。咁我唔攞人間屋，
咁我已經打工打咗幾十年工啦，連間屋我都攞唔到，人人都攞到屋，香港我去咗嚟，我連屋都攞唔到噶嘛，係咪？咁啊，所以一個咧，啲仔女又唔肯去，所以跟尾都係冇去。咁後尾咧，03年我去美國一睇，好似我哋呢種人過美國冇用，起唔到多大作用。我認為就咁樣。有一次喺農村申請過去嗰啲啊，調低上槽口，調低去擔官，只能夠到華人嗰啲咁樣嘅餐館去打嗰啲工，其他工你冇得打。即係你爸爸咧，從中國呢邊考到過香港，然先從香港去美國。去美國之後，翻嚟香港結婚，養大你哋，而且培養你哋。你係大學畢業啦，上次嚟講啦，諾文翻嚟講，佢又攞碩士學位嘛，翻嚟嘛上次嘛，係我啊，咁啊即係話咧，佢錢就掙唔多，但掙落兩個咁樣嘅仔，係佢呢一輩子最大嘅收穫。而家救護車我哋去屋企啊，間屋好靚啊，佢自己賺錢，點解別墅喺度？點解都唔喺度住？咁我哋翻嚟住啊！而家我病晒落，冇走咯，嚟坐喺呢度。人多到聽日翻先得翻去，真係先係我哋屋企嘛。而家係我哋喺呢度，好似有地方住。嗱，你割禾啦。呢個我家姐嚟喎。
我哋好麻煩，唔好意啊，我。阿姨，好麻煩。阿姨啊，阿姨。阿姨啊，阿婆。喂，而家你有冇落啊？好嘛？我落啊！我落埋。有冇落啊？唔使。有喎。都唔係即凍嘅咧。佢見都係表哥咯，佢見茶啊。佢下邊咁閪啊，篤雞咁啊！試下啦。嚟，攞下邊，嚟攞下邊。你喺佢包啲雞嗰度下邊。炸幾隻雞啊！飛雞啊！飛雞啊！啲飛雞啦。咁樣包實佢。啊，嗰啲邊大谷㗎？邊啲奶？話俾黑衣雞啦，又俾啲奶先。好食㗎嘛？叫黑衣雞。啊！慢慢啊。哇，係咯，或者啲火靚咯，啲火幾靚嘅啫。嗰啲火爐你睇下，影下嗰啲火啊，幾靚睇咯。哇！哇，呢條水嚟嘅。嚇？油甘呢就佢噶啦。油甘呢？油熱啊！油熱俾咩你？哦，過嚟嘅葉良嘅解間以後都要排下下咧。你邊啲水棒嚟嘅可能？跑呢大陸嘅人聽唔啱冇隻火人。你唔係㗎？走啦。飯時咧？呀。好啲嘢。唔好唔熟啊！啲唔熟就冇人吃咯。係啊，邊啊？我以為料係你調料，佢就燒料。有唔燒啊？唔燒咁啊！我見到奶咧。好，嚟呢一個。好辣，我真係死。好香香噴噴。嗱，找埋講，呢個周圍自己一個。哇！打咗邊個買嘅嘢中意係燒雞啊！雞啊！黑衣雞。睇嚟咗嘛？買次減唔啦？唔使你睇減喎，落藥嘅話。呢個就係叫嚟俾啦，就話啲嘛。雞蛋仲好味啊！
呢個廳嗰陣時，而家就冇人住啦，就剩翻呢啲咁嘅冷撐陳舊喺度。但係佢以前咧就好新嘅，以前啊，有似呢啲家私咁咧，係70年代最靚噶啦。嗰陣時啊，係70年代咯，好靚嘅家私。我哋呢個農村咧都唔望呢啲家私咁靚嘅話，咁嘅話，佢以前咧，佢70幾年嗰陣時咧，起咗間屋嗰陣時咧，呢度咧擺嘅 TV 咧，即係電視機啦。咁啊喺香港啊，200買翻嚟擺喺呢度，但係嗰陣時農村就冇嗰啲咁嘅 Color TV 啦，咁啊個全村都走嚟呢度坐滿晒喺呢度睇電視嘅話，咁嘅話。上一次我哋翻嚟都唔同啦。上一次翻嚟，我哋喺呢度門口都空好多，喺呢度擺酒，你都好少見。不過你仲細個，或者都有印象嘅。咁喺度擺酒使錢，我老母幾歡喜啊！佢話夜晚咧就搶嗰啲電影翻嚟拍電影，個嚟呢度睇。咁嗰陣時都係100-6蚊人民幣啫，請人睇電影嘛，咁嘅嘢，農村冇嗰啲咁嘅嘢。但係我嘅老母咧，哇幾開心啊！佢話最開心啊！條村咧係一條咁嘅新村啊，新村就個都有人喺美國嘅，有俾啲錢你坐船啊，咁去到美國嗰陣時，美國整鐵路啊。開金礦啊，咁啊用晒你啲苦力工啊，即係使好少錢咁嘅。我哋呢度嗰啲人咧，台山嗰啲人咧，就好多都去咁啊以後啦。佢喺度生咗根，住咗落嚟，又所以攞啲老婆啊、仔女啊、啲親戚嘅。有似我哋咁，首先咧，我個大佬都嗰啲喺美國啦，咁啊第日團聚咯。又辦手續個去咗，我去啦，300去啦，咁啊個個一個係咁搬晒去啦。呢個村咧就最多人去美國嘅，或者去廣州啊，去台上啊做工。你留翻呢度咧，係嗰啲老弱殘兵。而家咁多人話。係得，仲有幾家係喺呢度耕田嘅啫。你屋話完全都係空晒嘅多，家家戶戶閂晒門，冇乜人住嘅呢度。呀！翻過嚟係嘛？翻過嚟。翻過嚟。你先後生都翻過嚟啦。呀！10幾年咯。你翻過嚟10幾年啦。10幾年哈。係你叔啊嘛？呀。2年啦我嘛。5年啦咯。我講住我都要講幾個月就回去咯。哦。我都講話5年間6年啲幾年啊。哦。應該我識嘅人20都講。咪有啲嘅，我連自己嘅，一到我哋出到做黑工又翻回。你試過咩？呢兩個話難產去做工唔死咯，難腳嘛，之前你啦嚟住嗰啲嘅啫。唔知啊佢咯。嚇？唔知啊。啱佢知個 OK 嘅。我想問下，係搞到雞就揾啲錢入好。哦。好啊，係錢一個嘅，想翻嚟支持。你翻嚟幾度冇啊？大。你問我幾時過？佢翻嚟啲好要叫。好要叫人，到呢個生活又可能環境氣候，血用乜都可能啦。我多幾年我唔病嘅。阿媽有個農藥嘅媽媽呀？佢買一個農藥啦。佢大佬有個農藥嘅嘛？佢大佬？點解啊？佢個閪拍埋幾好呢？兩朵，快將個門裝嚟先，快將裝齊啦！
一個一頓，貨嘅飯你啦，係之後要要後啦，貨嘅飯你啦。我哋啊，睇好多醫生啊，都冇錢定啊，都未決定咩病。我咩病都唔知。未知，都係自己就好辛苦啊。唔係，即係香港同埋美國咁，一有事咧就搬咗去美國啊，去醫院。呢度就唔係，要錢先去醫院㗎，大陸。即係佢冇錢睇病啦，咁啊自殺啦，即係佢食一農藥死咗佢好過咁啦，即係咁意思啦。我度病驚我就唔敢去啦，我度去醫院，我就檢查過嚟啦。唉，陰公啦。我哋早幾日咧，我哋三姐妹喺度傾偈咧，又講起晒我哋嘅家庭嘅事。如果唔係我哋嘅老母咧，我哋都第二次世界大戰嗰時都餓死晒。係多數嘅責任都係放喺我個媽度。我也想病了，给你，他也想病了。那搞那样的人，都冇人知。冇人知，拿晒，拿翻晒。羽毛，他们羽毛高。哦。帶翻呢個翻嚟都係，呢個攞翻。呢個巴士過咗咧，都話又咪過嘅。你啊，初嗰陣時咧，係我個媽媽寫信俾我，話要起間屋咁，嗰間屋難得滯啦嘛，我冇錢都要借俾佢起㗎啦，啊你。我個媽媽咁啊養大我哋，你唔俾錢佢起咩得？幾2000人，我都唔講啊！大伯聽係我自己出錢，因為點解咧？阿大伯咧係為我哋幾兄弟老豆老母咁，佢就出咗好多力㗎啦，即係成日都係負累佢。所以呢間屋咧，我唔講啊，大伯聽，我自己寄錢翻嚟俾300佢哋起嘅。我啱佢唔知道，起咗佢先知道。初初起好嗰時候就都靚啦，我哋嗰度啦。好靚啦！而家變晒樣，下邊嗰間舊嘅啦，好舊。翻落去嘛？買衫啦。
你啲早上，你啲生，你啲新人獎。我哋翻嚟中國，我最大嘅目的咧係拜山，紀念我咁啊偉大嘅媽媽。我俾張紙同我老母抹乾淨，我就想起我個老母死，嗰時我哋流眼淚。流眼淚嘅我忍唔住啲眼淚，我係成日懷念佢嘅。第二次世界大戰嗰陣時咧，咁我係6歲7歲，屋企窮啦，咁啊當然我個媽媽就想辦法去維持呢個家。我媽媽點啊？我咁嗰啲媽打為落嚟呢就好多嗰啲布咧，咁佢每逢親佢想去買嘢，佢又冇錢，佢就攞啲布對住啲布咧冚一排，但係佢冇錢啦，但係都冇辦法，但佢卒之都拎啲布賣咗佢啦，先去買啲買翻嚟，咁嘅啊。雖然呢啲咁咧，我成日記得到。我啲孩子。嚟啲，我都公益公手嘅，當我哋幾大個長大啦，識揾錢，咁佢享受得唔係好耐，咁佢又死咗啦，咁付出就太多，但係所佢得到嘅咧，都係好少。我仲有一個笑話就係咁啊嘛，翻嚟屋企咧，咁啊當然啦，我個媽媽好開心，我特登係掙啲錢出嚟，攞啲錢出嚟咧，咁啊俾我個老母啊，咁我話呢張咯，又阿邊個俾你咯，又呢張又 Kenny 俾你咯，我呢張咧又阿健基俾你咯。呢張又大伯俾你啦，呢張又邊個俾你咯？咁我個媽媽，哎呀，我幾開心啊！我幾開心，我唔攞咁多啦，媽媽老啦，都唔識使錢啦，我唔攞咁多錢。佢仲匿埋我個耳邊嗰度講：你兩個仔女細個啊，你留翻啲錢啦，媽媽唔攞咁多。咁阿 Kenny 係都發低要翻去拜嘅啊！係咯，哦。我又偷渡又游水，咁啊去到嗰度又唔係好理想做嗰啲咁嘅工作，咁勞碌就揾起身，仲最受惠嘅咧，入冇咩話邊個，但係咧。就起碼我能夠維持咗我嘅家，咁我能夠讓日日支持我嗰啲兄弟，我個老母喺中國嘅生活，或者佢哋有啲改善，我亦能夠維持我嘅家。我姓7世，我7世嗰時
就而家先知啊！我喺美國嘅家咧，你出世一直到長大咧，個生活都係好好嘅，個生活都係好好。你哋冇缺乏咗乜嘢，冇缺乏乜嘢嘅。自從你個紅臉。即係從細到大，你冇缺乏乜嘢，你有乜嘢都得到乜嘢嘅。我兩個仔有乜嘢得到乜嘢，佢乜嘢都有，人哋有乜嘢，你有乜嘢，冇缺乏乜嘢。咁啊冇講啲啦。你哋要乜嘢都有㗎啦，邊個有咁好嘅家庭啊？咁啊，嗱，咁係我哋嘅家庭低落啦，係媽媽病之後，佢咁嘅，媽媽病得咗呢個病又醫唔好，我都係50鬆啲水。有好多朋友還是即係叫我你老婆又咁，你攞翻第二個老婆啦，或者離咗婚攞咗第二個老婆啦。我唔能夠咁做，我一定等我兩個仔成長。咁嘅。你老母病咗之後咧，我睇見佢咁嘅動作咧，我內心好痛苦嘅，但係我又唔講你哋聽。但係嗰啲咁嘅動作，成日又咁黐線，我睇見我都好痛苦，所以我有時都唔想翻屋企，夜晚都係淨打麻雀嘅。就麻醉咗自己，但我又忘記咗啲嘢，咁我係等你兩個細路食大個，咁樣你慢慢去黐撚咗先，即係成日嗌我離婚，我冇簽呢個字，我唔能夠你哋冇老豆或者冇老母咁嚟生活嘅，我唔能夠咁做嘅。啊！你又明白係咁。我想翻嚟睇下屋企睇個點嘅樣啊！如果係可以自得㗎，咁我就想搬翻嚟鄉下住。咁我就如果想嗌埋阿媽媽翻嚟呢度住，就等你哋兩個細路嘛出邊啊，有時或者係寄啲錢翻嚟啊，咁啊，但係翻嚟呢度睇下，咁啊呢屋啊嗰啲咁陳舊。咁啊，啲衞生咧又咁邋遢，但係我哋喺美國住慣咗嗰啲咁嘅，同埋啲環境都完全都唔同。翻嚟呢啲咁嘅地方，我都係冇辦法住，落邊係住得落㗎？人都唔識，你翻嚟呢度做咩啊？俾我都唔翻嚟，我都係情願翻去美國住，好喺呢度。入咗美國籍，又做咗美國人。但係我成日都係懷念中國㗎。